哇，不得了！日本排球界嘅排球王子高橋藍竟然爆出世紀偷食醜聞。你冇聽錯，就係嗰個讓靚仔到似偶像嘅混血王子，形象一直健康正面嘅佢，今鋪真係賴嘢，俾日本周刊文春影到佢背住個大胸網紅女友烏卡，偷偷約咗 AV 女神河北彩花，以前叫河北彩花，去酒店直落過夜。哇！由排球王子即刻變咗超級肉食男啊！高橋藍喺日本國家男子排球隊入面都係猛將嚟㗎，身高188厘米，仲有日美混血嘅靚仔樣，喺日本簡直係國民級嘅偶像。點知最近就爆出咁震撼嘅桃色風波，除咗喺節目度扮冇女朋友，仲要背住拍咗拖1年嘅網紅女友烏卡，偷食大佢2年嘅河北彩家，真係即刻俾網民封咗做排球渣男，形象插水式下跌啦！根據日本媒體爆料，高橋藍同佢個26歲嘅大胸網紅女友烏卡拍拖1年，點知就俾人捉到佢約會AV女優河北彩家，仲一齊喺酒店過夜。話說喺9月底，有人影到佢哋2個喺深夜去咗六本木一間超隱秘嘅餐廳撐台腳，食飽飽之後就搭的士去咗間高級酒店，第2日先至前後腳咁離開。有知情人士向周刊文春爆料，話高橋藍成日喺社交媒體私信啲佢中意嘅網紅同藝人，仲成日同人炫耀佢同啲名人有互動。仲話佢係咁樣喺網上搭上河北彩家條線，之後仲請河北彩家睇排球比賽。你睇下，河北彩家9月嗰陣真係喺佢個 IG 度 post 咗張睇日本男排同保加利亞熱身賽嘅相，仲好開心咁話去咗睇男排哦。依家睇返，真係耐人尋味啊！最諷刺嘅係，高橋藍之前喺 YouTube 上面公開講過偷食嘅人全部都係人渣。哇！今次自己爆出一腳踏兩船，啲粉絲真係接受唔到咯。對於高橋藍事後嗰啲模棱兩可嘅回應，有粉絲嬲到話：呢封咁敷衍嘅道歉信係咩事啊？你唔覺得尷尬嘅咩？你唔係應該俾個正式啲嘅解釋粉絲㗎咩？不過都有網民幫佢講嘢，話運動員嘅私生活係自由嘅，淨係需要關注佢哋喺球場上嘅表現就得。一個單身嘅男人同一個有魅力嘅女人約會有咩問題？我覺得完全唔使擔心，佢嘅私生活佢自己揀，同比賽冇關。我覺得係佢哋自己嘅決定，點解要道歉咁多？高橋藍事後嘅回應仲惹嚟更多爭議，佢淨係話對於私生活被曝光造成嘅困擾，我深感遺憾與抱歉，仲話會專注新一輪賽季，完全冇提過出軌件事。佢哋3個嘅經紀公司就話唔會對私生活作出過多回應，網紅女友烏卡就回應話一切安好，真係耐人尋味。據聞高橋藍同26歲嘅河北彩家係透過社交網私信識嘅，男方成日參加聯誼派對識女仔，除咗河北之外，仲同唔少 AV 女優關係唔簡單添。仲有啊，喺同河北過夜之後10日，高橋藍又俾人影到佢喺大阪一間酒店出現，今次同行嘅就係佢個網紅女友烏卡。對於爆出桃色醜聞，高橋藍所屬事務所就回應話，強調同佢哋2個都係朋友，否認拍拖，而原定前晚21日同球迷嘅網上交流就突然取消咗，更加添咗件事嘅疑點。而河北彩家喺凌晨都回應咗單緋聞，佢話讓大家擔心了，真的很抱歉，也讓你們感到不快，我深感歉意。佢強調自己同高橋藍並沒有交往，話啲媒體報道嘅內容唔係真嘅，但係又好無奈咁話無論我說什麼，大家恐怕都難以相信。面對外界嘅質疑，佢就話自己冇俾負面情緒打垮，我依舊健康，也會繼續努力工作。事態發展分析，成件事發展到咁，真係一鑊粥。首先，高橋藍一直以嚟嘅健康陽光形象肯定大受打擊，唔少粉絲應該會覺得被佢呃咗，尤其係佢之前仲講過偷食係人渣。呢次斷正偷食，簡直係自己打自己嘴巴。其次，佢同正印女友烏卡嘅關係肯定凍過冰。雖然烏卡話一切安好，但係咁樣嘅事發生，段感情仲可唔可以繼續落去，真係好難講。網民嘅反應都好兩極，有人覺得佢私生活唔關人哋事，有人就覺得佢身為公眾人物，咁樣做係唔負責任，仲話佢講大話。至於河北彩家，佢嘅回應就比較模棱兩可，話冇交往但又道歉。仲話人哋唔會信佢，似乎都預咗會俾人鬧爆。始終佢嘅職業比較敏感，同形象正派嘅運動員扯上關係，對佢自己嘅形象都未必係好事。而經紀公司嘅回應就更加耐人尋味，一句不對私生活作出過多回應，擺明係想淡化件事。但係喺證據確鑿嘅情況下，咁樣嘅回應反而可能令粉絲更加失望。原定嘅球迷交流突然取消，更加令人覺得佢哋係想避風頭。整體嚟睇，高橋藍今次真係玩大咗，佢嘅形象同事業肯定會受到影響，仲要睇下佢點樣修補同粉絲同女友之間嘅關係。至於河北彩家，佢可能都要承受一啲輿論壓力。
而成件事最無辜嘅可能就係佢個正印女友烏卡啦。後續發展點樣，就要繼續睇呢場王子偷食記會點樣收科啦。你哋又點睇呢？覺得高橋藍嘅王子光環會唔會就咁玩完？歡迎留言討論下。